債務處理知多少係由聯邦政府註冊信託師 Jane Wu 胡雪晶提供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各位嘉賓、各位聽眾，牛王會客室，哇！真係揾阿晶姐咧，仲難過揾哪吒真係。你諗下，晶姐想同啲客傾定同我哋傾啊？明嘅，咁可能我都係阿晶姐個客嚟㗎嘛，係咪先？我都想問佢關於同你兩個傾嘅，不過對唔住，真係上禮拜高。咁得啦，我嗰啲債務你唔使處理我㗎啦。你慢慢先同我講啦，你嗰啲嘢就。喂，真係唔係喎嗱。Privately 啦嚇。嗱，加拿大又得4000萬人口啊，咁啊，但係咧超過100萬人咧，即係今年嘅mortgage到期啦，咁啊，亦都咧嚇，即係對佢哋現金流咧造成好大壓力嘅。之前係好開心啊，2厘1啊，而家加到你嚇4厘5啊，4厘幾啊咁樣，多咗個 double 都唔定。咁啊，結果咧，不用怕。我用信用卡同我頂住，冇錯，我頂同埋又頂，做得好啱，做得好啱就得啦，我都估到係㗎啦。以前就唔係點啊？以前就懶醒嘅，就話我哋咧係唔會有卡數嘅，費事益咗信用卡公司，而家真係找唔切。冇辦法，咁你都要用卡數頂啊！喂，咁其實呢個係咪唯一個辦法咧，阿晶姐？如果你係減輕債務咧，就係債務重組或者破產先減得輕嘅啫，真係唯一法律上一個辦法嘅啫。間中咧都有啲 collection 公司話打電話嗱，你差我1萬蚊，如果你即刻俾到7000蚊一次過俾晒咧，你就同我講下數。但係個問題咧，個個都有好多債務啊，咁你講完一個數咧，跟住冇咗嗰筆錢，下邊嗰10個債主點處理啊？你話？哇，有咁多嘅咩？嗰啲就嗰啲咪遲啲先處理咯。處理到咪處理咯，逐個處理咯。處理唔到咪處決咯。咁點啊？其實你覺得始終都係要面對咧，揾咗你傾咗一個詳細嘅研究方案，咁樣先再去做出決定啊？定點樣咧？因為我哋法律上嗰個法律上個 law 咧，就話你個債務重組全部啲。51% 啲債主 majority 啊，即係51% 就搞掂㗎啦。其餘嗰49% 冇權話事嘅，咁你就變咗唔使逐個債主要 cut 個 deal 啊嘛。咁你 cut 下 cut 到第6個已經冇晒錢啦，咁點算啊？所以變咗債務重組就法律上全部啲債主全部都同一個房，全部都講晒數㗎啦。咁你就係要51% 就搞掂啦嘛，即係一鋪過，唔使逐個，唔使逐個，咁你又唔使擔心有啲唔接納，有啲又扭計，有啲又接納，咁你點搞啊？咁又係不能夠太過即係偏心嘅嚇，即係做咗呢個嗰個又唔做咁樣。法庭就係唔想你偏心啦，即係對個債主都同一樣咁 fair 咁解啫。好啦，咁另外有人問咧，喂，咩時候咧做呢個咧即係債務啊，即係最佳時機，有冇時機嘅咧？又睇唔睇擇個吉日啊？睇個羅庚先嘅咧嚇。好似搬屋咁啊，要擇。我諗咗好耐㗎啦，拜四角先未揾到個好日子。我逢禮拜四喺公司嘅，個禮拜四衝上嚟見我嘅。我諗個個都唔同。最近有啲人睇到咧，供來供去嗰啲錢啊，供唔到，睇唔到個出頭咧，就打電話嚟。有啲咧就等到公司即係 collection 公司追啦。有啲咧就稅務局凍結咗個戶口咧，就衝上嚟，幾時簽名啊？幾時簽名？所以個個都唔同嘅。最緊要你覺得瞓唔着、擔心，知道揾唔到個出路咧，就攞個意見咁解咯。睇下債務重組個辦法啱唔啱聽咯。我都擔心自己瞓唔着嘅，不過最好睇下醫生咯。因為身體唔舒服。要瞓低喺張床要傾下偈嗰啲啊。棟高床板嚟度啊！我諗。係不過咧，即係周身債嘅人咧，一定明白嚇嗰種咧無形嘅壓力嚇，即係成日驚啲電話響啊，又驚煩到屋企人啊。咁所以咧，點樣揾阿晶姐係最好咧？知你個電話成日響㗎啦，不過都要講㗎。係啦，都要講你啊，都要 call 我哋416-496-3503，中文線係416-496-3503。唔該晒，晶姐。唔該晒，晶姐。再傾，拜拜。Thank you。合法解決商業及個人債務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，免費諮詢416-496-3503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